大家好啊，我叫伊森，咁本身係一個英國嘅註冊採購師啦，同埋物流師。咁喺進入咗個平台之後呢，就學習到營養啦，就覺得營養呢可以幫到人啦，助人助己。所以呢，我亦都喺自己呢進修咗一個英國嘅專業資格啦。咁而家呢，都係一個 M 一個銅章嚟嘅。咁好開心啦，可以有機會咧同大家分享一個 topic 啦，就叫保健品迷思嘅。咁唔知大家同人分享呢個健康知識啊，Amway 嘅 Nutralite 產品啊，或者同人做營養諮詢嘅時候呢，會唔會遇到啲問題呢？咁呢，我自己呢都有遇到啲問題嘅，咁都係啲迷思嚟嘅，咁都係有陣時都話啊，究竟點解答呢啲問題呢？因為好多時呢啲問題呢，唔係淨係出於你嘅對象嘅，好多時嘅。甚至啲專業人士咧都會咁同你講嘅。咁究竟我哋面對嘅問題點樣呢？咁我就今日咧就精選咗其中3個，咁同大家詳細咁分析啦，同埋我咧有咩見解啦，究竟我點樣去幫到大家解答呢啲問題啦。咁首先第一個啦，好多時都有人話健康嘛，咁我哋成日推廣健康，咁我識得揀食物啊，有均衡飲食啊，咪唔使食保健品咯。咁其實呢個問題都好常見嘅，甚至一啲你睇啲電視節目啊，訪問啲營養師啊、醫生啊，都經常咁講嘅。係啊，你唔使食其他補充品㗎，係多餘㗎，只要你有均衡飲食啊，營養充足就夠㗎啦。咁佢哋嘅 concept 啱嘅，講得啱嘅，但係充足呢個呢就可圈可點啦。點為之充足呢？可能佢哋嘅概念就覺得你夠食物夠足夠啊，夠多元化就已經可以啦。因為 suppose 你身體呢可以從食物裏邊呢吸收到唔同嘅營養啦，吸收到足夠營養嘅。但係呢個係咪真係現實嘅實況呢？咁我要同大家剖析下。好不幸呢，大家呢雖然面對好多美食啦，但係呢而家呢其實嘅營養價值呢係一路一路趨向咁下跌嘅。咁大家睇到呢，其實係一個美國嘅一個調查嚟嘅，係由1975年至到1997年嘅調查嚟。咁佢統計咗唔同嘅蔬菜啦、水果啦，究竟經過咁多年之後呢嘅營養價值呢，有冇分別呢？咁啊，當中咧揀咗鈣質、鐵質、維他命 A 同埋維他命 C 嚟做一個比較嘅。咁大家睇到啦，個表咧講嘅 percentage 就係講下跌嘅趨勢嘅，所以見到咧大部分你見到個數字咧都係下跌緊嘅。你見到佢話有啲上漲升嗰啲數值咧，都只係啲出現咗好少嘅啫。咁又會睇下啦，成日話人介紹人哋，譬如啦，有啲介紹鈣質喎，食香蕉好多鈣質嘅喎，咁又睇下啦。香蕉哇，原來跌咗25%，營養價值已經，咁鐵質又跌咗55%，咁又睇下啦。成日話維他命 C 好豐富嘅檸檬啊，或者個菩提柚即係我哋講嘅西柚啦。咁其實個維他命 C 都係跌嘅喎，西柚跌咗12.4%，檸檬又跌咗31.2%，咁仲叫人話用呢啲嚟吸取足夠嘅維他命 C，跌緊嘅咯喎。仲有啦，成日被譽為 superfood 嘅羽衣甘藍，咁其實佢嘅營養價值呢都係跌緊嘅，鈣質跌咗24%，鐵質跌咗22%。咁西芹啦、歐芹啦，咁又係成日俾人譽為抗癌好好嘅喎。咁其實佢營養價值都係跌緊嘅，鈣質又跌啦，維他命 A 又跌，維他命 C 又跌。咦？
又話均衡飲食又可以做到嘅，但係佢啲數字一路一路咁下降喎。咁又睇下啦。咁頭先就話係美國嘅例子啫，咁其他地方會唔會好啲啦？真係唔好意思啦，我又揾咗其他嘅報告啦，睇到咧其實咧呢個趨勢咧係全球世界各地咧都係出現緊嘅。嚟英國啦都有報告啦，佢喺1940年至到1991年之間嘅蔬果嘅礦物質啊、鈉啊、鐵啊、銅啊、鎂啊，都係有雙位字嘅下跌，跌得太誇張，有52%。嗱，鐵有50%，銅有49%。咁又睇下美國啦，都係有咁跌嘅咁嘅情況嘅。咁睇下亞洲區會唔會好啲啊？你話可能發達國家啫，你睇下2023年Nature嘅報導，印度嘅稻米啊、小麥啊，喺60年之間嘅元素咧，鈣啊、鐵啊、鋅啊都係下跌嘅。咁又睇下韓國啦，韓國一樣有咁嘅例子，係由70年代到2010年係一樣喺啲蛋白質啊、纖維啊、脂肪啊、礦物質啊都係下跌緊嘅。即係你根本上啦，無論你係任何氣候嘅地方、任何地區嘅地方，成個趨勢咧，食物嘅質量咧都係下跌，含營養嘅成分咧都係下跌嘅。咁究竟咩原因啊？原因咧其實咧都幾全球性嘅，呢個同個種植農作物嘅品種啦、氣候變化啦，或者個種植方法過度使用呢個化肥咧都有關嘅。咁其實現代個農業咧好注重經濟效益㗎嘛，所以佢一來啦就會偏向種啲可以高啲產量啊、高啲價值嘅食物嘅。咁變咗幾十年前咧，其實你見到嘅可能普遍種植嘅種類嘅蔬果種類咧都會廣泛啲啦，多啲嘅。但係咧，因為而家嘅植物啦單一性啦、品種少啦，其實單一嘅植物咧趨向要相同嘅營養啦比較多，咁本身你嘅競爭性就令泥土咧本身嘅養分咧都缺少咗，而且你要種植頻繁啦，要不斷咁提高個產量，咁變咗啲泥土咧越嚟越貧瘠，咁你啲肥咧又用啲高氮嘅肥，雖然咧可以提高個產量，但係咧就稀釋咗入邊嘅礦物質，所以你見到咧有啲剛才見到嘅研究報告啊，鈣啊、鐵啊都係下降緊嘅。咁可能啲人就話：點解而家食菜冇菜味啊？真㗎喎，因為你除咗個營養價值下降咧之外咧，咁影響佢口感啊，影響佢嘅氣味啊、嗰個咁嘅味覺啊，一樣有影響。咁第二咧就氣候變化啦。咁氣候變化除咗話極端惡劣天氣影響收成之外咧，其實對大氣層裏邊嘅成分影響咧，都會影響到泥土入邊嘅礦物質嘅含量嘅。咁呢啲礦物質含量減少咗咯，空氣入邊有嘅成分減少咗，咁落到泥土嘅成分又會減少咗，咁俾植物吸收到嘅成分又打個折扣啦。咁變咗入邊嘅蛋白質啊，又會少咗啦，其他養分亦都隨之然亦都少啦。第三啦，就係過度使用呢個農業啦、化學劑，係啲殺蟲藥、除草劑呢啲。咁呢啲咧，其實咧都會影響個土壤嘅微生態。咁其實咧，土壤入邊咧有啲細菌咧，都好似人體入邊腸道有啲益生菌嘅，咁都會幫你消化泥土入邊嘅養分啦。咁變咗養分咧，咁令到植物咧可以快啲吸收。但係你
大量使用啲殺蟲劑啊、殺菌劑啊、除草劑咧，就令入邊嘅微生態改變咗，咁入邊嘅土壤改變咗啦，同樣地土質改變咗，咁你植物入邊咧都係會吸少咗營養啦。咁農藥啦，同樣地直接俾皮膚吸咗個人體啦，都會對消化管道啊、呼吸管道啊導致唔同嘅影響啦。咁講咗咁耐，咁究竟食物下降質素對我有咩影響啊？咁大家諗下先，諗下一棵菜同等份量，咁你以前可以吸到多啲嘅鈣質啊、鐵質啊、維他命嘅，但係而家一棵菜少咗喎，咁你咪要食多啲啊？本來之前咧每日食1斤就夠啦，咁而家可能食到2斤3斤。你食到就好咗喎，你食唔到咁點啊？同埋你要有意識知道啲食物嘅質量係減緊，營養價值係減緊喎。咁好多人都唔知㗎喎，好似我剛才所講嘅專業人士啊、營養師啊、醫生啊，佢哋仍然都係話：你食得足夠咪得咯，食得夠咪得咯。一來啦，夠嘅定義係咩呢？二來你根本同等份量嘅蔬菜水果啊、肉類啊，呢個質量都下跌咗。咁發現有咩問題呢？你食同等嘅嘢，可能你其實食得足，種類食得夠，但係咧醫好咗你個肚，你個心理上咧係飽嘅，但係你生理上身體上餓嘅，因為你咧吸取唔到足夠嘅營養，咁變成一種我哋叫做隱性飢餓，即係身體咧其實不知不覺咧你係缺乏咗某種嘅礦物質啦、維他命啦咁樣。咁呢度咧都有個調查嘅，原來喺全球嘅兒童啊，或者啲育齡嘅婦女咧，都有唔同嘅礦物質啊、維他命係缺乏嘅。咁超過一半嘅細路仔咧，都冇辦法喺膳食當中咧吸取到鐵質啦、鋅啦同埋維他命 A，而有2/3嘅育齡嘅婦女咧，喺膳食裏邊咧唔足夠攝取到鐵質啊、鋅啊同埋葉酸。咁另外啦，其實全球嘅人群當中咧都有個調查嘅。咁譬如啦，有超過50%嘅人咧，維他命 D 咧係不足嘅。唔係話佢哋缺乏維他命 D 啊，係佢哋冇辦法喺膳食裏邊吸收到足夠維他命 D，咁就要從其他途徑㗎啦。譬如可能係出去曬下太陽啊咁樣。咁維他命 D 就話係叫做好啲，可以喺身體曬下太陽啊，自己製造啫。咁其他嗰啲就冇辦法自己製造㗎喎。好似鐵質啊、鈣質啊，呢啲維他命 A 啊，呢啲要靠食物嚟做㗎啦。咁個狀況咧就更加差。咁譬如啦，有65%嘅人咧，通常咧都係冇辦法吸取到足夠嘅鐵啦。鈣咧就有66%，B12咧就高於40%，維他命 A 咧都超過50%喎。咁影響咧，譬如有啲特殊人群，有啲特殊需要嘅，有啲女性啊、兒童啊、年弱老人家啊呢啲，咁其實咧呢啲咧都有啲額外營養嘅需要啦，或者本身已經身體衰弱啦，吸收唔到啦。咁你食嘅食物都仲少話咧，佢缺嘅情況咧更加嚴重。咁缺乏一啲維他命啊、礦物質啊，有乜影響啦？就一系列嘅亞健康問題咯，例如頭痛啊、頭暈啊、失眠啊、手腳冰冷啊呢啲問題啦。咁再嚴重啲嘅可能有免疫力下降啊、容易病啦、貧血啊、發育不良啊，甚至咧提高咗死亡嘅風險。
咁你話點算啊？咁當然啦，我哋做呢個健康產業嘅，當然有提出問題，當然要解決方法嘅。咁你可以啲人如果唔理嘅，咪等到身體出現亞健康啊、唔舒服啊，咪嚟睇下咩事啊，又 check 下醫藥、驗下血啊，嗰樣嘢啊咁啦。咁通常啲驗血個報都唔會驗到你啲乜嘢，除非好極端啊、低鈉啊、低鐵啊嗰啲就會。但係如果平平常常嗰啲，好多時都係不明原因嘅，西醫都會話。咁呢啲都係來自啲我剛才所講嘅，其實缺乏營養導致嘅。咁如果唔想等到亞健康出現咧，先去處理咧，咁我哋咧就要從平時嘅膳食咧嚟補充啦。咁既然喺正常嘅食物餐膳正餐就吸收唔到啦，咁我哋咧就要用啲有益嘅健康嘅營養補充品啦。咁譬如 Healthy Mix 啦，就有 Body Key 啦，有就係人體嘅12種維他命啦、9種礦物質。咁亦都有蛋白粉啦，補充翻呢個蛋白質啦。咁另外纖維粉啦，補充翻水溶性纖維。卵磷脂咧又提供優質嘅脂肪啦。咁4個營養早餐嘅話，就會固本培元啦，就會改善好多基礎嘅身體問題啦。咁另外啦，亦都有 Double X 嘅，可以加強翻維他命啊、礦物質同埋植物營養素嘅攝取。咁植物營養素咧，其實咧喺現代嘅研究率當中咧，其實比傳統嘅維他命 A 啊、C 啊、B 啊個抗氧化程度咧係高20-30倍嘅，而且入邊咧有唔同嘅抗氧化啊，或者係抗衰老嘅營養啦，好似花青素啊、玉米黃素啊、胡蘿蔔素咧，呢啲咧對身體唔同部位啊都好有幫助嘅，所以咧就好值得係推介俾人補充嘅。好啦，咁第二個營養迷思係咩咧？就係人工合成嘅營養素咧，咁其實佢做到同啲真嘅營養素係好似嘅喎。咁既然佢化學上啊、啲特性上啊都同真嗰啲一樣咯，咁咪可以代替到某啲食物啦。咁甚至咧，我哋食少啲啦，咁食人造嗰啲咪好啲咯。咁究竟係咪咧？咁大家見到呢個其實呢個營養產品咧都賣到成行成市啦，其實好大嘅產業嘅，但係咧又係好衰嘅。你喺出邊見到嘅零售鋪頭咧，絕大部分咧都係人造嘅維他命啊、礦物質啊、營養素嚟嘅，因為佢哋可以大量生產啦，又平價啦。但係咧，究竟咧佢係咪真係取代到真正喺食物當中嘅營養素啊？咁首先嚟睇下天然嘅營養素係咩啦？咁其實天然嘅營養素咧嚟自一啲食物啦、水果啊、蔬菜啦，同埋動物性嘅食物嘅。咁好似維他命 C 啦，就其中一樣嘅。咁因為咧佢哋有一啲天然嘅維他命啦，所以我哋好多時咧都建議人咧食啲水果啊、蔬菜啦，就要降低唔同嘅疾病啊，例如心臟病啊、癌症啊、糖尿病啊、關節炎啊，同埋一啲腦部問題嘅。咁當中咧植物性嘅營養 Omega 3咧，又都係可以有益心臟嘅。咁亦都有啲全穀物嘅營養素啊、纖維啊、維他命 B 啊、鐵啊、鎂呢啲啦。咁大家睇到咧，呢啲咧都係來自天然嘅。其實係咧身體咧係直接有需要，亦都係咧我哋一出世開始就係食天然嘅食物咧，
所提取嘅。咁人工合成有啲咩呢？就喺實驗室嗰度用一啲化學方法啦，就將啲分子轉換到呢，就去到似係營養素咁嘅形態咁嘅樣。例如維他命 C 啦，就好常見嘅，就係模仿呢啲天然嘅營養素啦。咁其實喺美國呢，好多人咧都會食一個合成嘅維生素啊、礦物質啦，作為一個營養補充品嘅。但係好多時啲你都聽到咧，哇！唔好食咁多營養補充品啊，特別係鈣片啊，又會生腎石啊，又話食得維他命 C 多啊，會中毒啊咁樣。咁點解咧？其實呢啲出現問題咧，大多數咧都屬於人工合成嘅。咁呢個同佢吸收率同埋嗰個利用率咧有關嘅。咁樣有幅圖就係一個人工合成嘅維他命 C 同埋一個針葉櫻桃嘅維他命 C。咁針葉櫻桃咧就即係我哋撩出嚟維他命 C 嘅來源嗰隻針葉櫻桃啦。咁你大家睇到其實係唔同樣嘅。咁左手邊你見到好圓碌碌、好靚嘅嗰個人造維他命 C，但係右手邊嗰個咧就好多折痕啊、岩岩巉巉嘅。咁咧岩岩巉巉咧就好嘢嚟嘅，因為代表咧其實咧天然嘅嘢咧就唔會好似人工咁可以打磨得咁靚嘅，因為點解啊？入邊有唔同嘅養分咯，例如入邊咧有天然嘅激素啦，有啲氧氣啦，有我剛才所講植物營養素啦，同埋一啲生物酶。咁就係因為有啲唔同多姿多彩嘅成分啊、養分啊，就構成咗一個天然嘅維他命 C。所以見到咧，佢其實咧岩岩巉巉，佢其實咧嗰個分子咧係多姿多彩嘅。就係咁樣咧，令到佢個分子咧有生命力。相反，你睇到左手邊嗰個好似圓咕碌好靚，但係咧呢個咧個分子排列得好整齊，但係呢個係冇生命嘅，即係等於一個比喻啦。究竟呢棵花係一棵真嘅花，玫瑰花好啲啊，有香味啦，有感覺咧，摸落去啊，同埋佢會生長好啊，第一個膠花。啲顏色啞嘅，又冇香味嘅，咁樣，咁你會揀邊個呢？咁呢個講到啦，就係人工合成同天然營養素嘅分別啦。第一啦，我會講係一個吸收率嘅問題。咁其實天然呢嘅營養素啊，或者喺從天然提取出嚟嘅所製成嘅營養補充品咧，入邊嘅營養素咧係好易俾人體吸收嘅，因為咧就好似我剛才所講係個真噶嘛，有唔同嘅活性啦、養分啦，就好似真嘅玫瑰花又香啦，顏色又鮮豔啦，又有質感咧會。你會中意佢行埋去睇佢啊，聞佢噶嘛？但係個膠花嘅又啞色嘅，又冇味嘅，咁點會中意呢？咁都會有人中意嘅，咁佢哋都會代替到部分嘅功能嘅，係部分嘅啫，唔會全面嘅。咁正如身體其實好聰明嘅，你食同一樣嘅維他命 C、維他命 E 落去嘅時候咧，其實佢識分嘅。咁佢就揀啲真嘅真貨嘅，佢又揀好少吸收啲假貨嘅，所以咧吸收率咧就會天然會好啲啦。
咁另外講到一個生物利用率啦，生物利用率咧就講你吸咗入去啫，咁究竟你身體真係有冇用到先？咁呢度舉咗個例子啦，就維他命 E 天然嘅比佢合成嘅高2倍。咁呢度有個表啦，就會更加清楚睇到天然嘅維他命 E 同合成為嘅維他命 E 嘅分別啦。咁咧吸收率咧高2倍啦，咁來源都會唔同啦。咁天然嘅維他命 E 當然嚟自啲食物啦、種子啊、堅果啊、深綠色蔬菜啦。咁合成嘅就會實驗室環境啦，用啲石油嘅副產品。石油副產品大家聽到都唔開胃啦，何況你身體會唔會食落去啊？會唔會用得到啊？咁如果係身體嘅利用率高嘅時候咧，咁就有自然咧會達到一個預防疾病嘅效果啦。咁由於合成嘅維他命 E 嗰個生物利用率低啦，所以咧都冇乜話對啲健康人群啊有好直接嘅幫助嘅，到而家都。反而你食高劑量嘅維他命 E 咧，就會帶來風險啦，因為維他命 E 咧本身係油溶性嘅，佢唔易排出身體體外嘅。如果你食太高劑量咧，對積嘅身體咧就會出現問題嘅。但係因為天然咧就啱啱相反啦，因為佢易俾身體利用，停留喺身體時間短，你中毒機會咧係相當之低。咁又點揀啊？既然天然咁好嘅，咁當然係揀翻我哋有實力嘅紐崔萊嘅產品啦。咁我哋喺全世界唯一一間咧有機農場啦，由種子種植啦，到收割啦，到運輸啊、銷售啊，到一條龍服務嘅，而且亦都係自己攞到有機認證之餘咧，仲去認證其他農場啲合作伙伴，所以佢全部嚟自嘅原材料咧，都來自佢自己嘅有機農場啦，或者合作伙伴嘅有機農場嘅，咁相當之好啦。咁有機種植有咩好處啦？就冇咗我剛才所講嘅農藥問題啦、化肥嘅問題啦。咁自然嘅泥土咧嘅養分咧都會保留得到啦。咁種出嚟嘅水果啊、蔬菜啊，咁呢養分咧都會提高咯。而且我哋亦都有一個追蹤系統啦，可以安全地知道究竟你嗰個批次嘅來源係幾時啊，邊一塊田啊，都會做到嘅。咁大家可以好安心咧咁使用嘅產品啦。咁另外啦，提到啦，人工合成咧入邊嘅成分咧有好大分別嘅。咁呢度就係啦，一個 double X 嘅同出邊一個合成維他命 C 嘅比較啦。咁你睇到我哋嘅天然維他命 C 啦，其實咧係有好多七彩嘅，好多唔同嘅營養素嘅，特別係植物營養素，就好似我剛才所講啦。點解嗰個天然嘅維他命 C 嘅形態咧岩岩巉巉，好似唔係好靚咧？就係有豐富嘅嘢，所以令到佢嘅形態咧岩岩巉巉咁有生命力。咁反觀嗰個人造嘅維他命 C 咧，圓揼哚好似好靚，咁其實佢係死物嚟嘅，係冇生命嘅。所以咧喺個光譜裏邊咧睇到咧，越多顏色咧，越多條線咧就越好啦。咁另外啦，來自天然有機農場嘅植物啊，或者做嘅營養產品啦，吸收率咧當然高啦。
安全性亦都高啦，而且咧又要有幾多活性嘅因子啦，協同嘅因子嘅，例如有酵素啊，有抗氧化物咁樣。但係反觀人工合成咧，吸收率就低啦，安全性咧亦都冇咁高，亦都冇我剛才所講嘅酵素啦、抗氧化物嘅。咁總括而言啦，如果你係天然提取嘅有活性嘅營養素咧，係安全嘅，而且係有療效，亦都係冇乜副作用嘅。但係反觀人工合成咧，佢話雖然佢純度高，但係冇活性，你停留喺身體時間內嘅話咧，會增加佢毒性同埋風險。咁第三個我又想同大家分享咧，就係一個問題啦，就係話好多人咧都中意煲中藥嘅喎，睇中醫咧咁覺得傳統嘅中醫啊、中藥啊幾好喎。咁究竟漢本瑞你又唔係成樖嘢熬出嚟，我又見唔到你將啲中藥喺個煲度煲出嚟，我究竟得唔得㗎？你頭先唔係話鼓勵啲人食完整食物嘅咩？咁我將成樖中藥落去煲熬出水，咁咪原汁原味咯。咁唔係仲好咩？咁樣咁大家又睇下係唔係？咁其實傳統嘅煎藥方法咧，都係浸藥啦。咁又話將大火轉細啦，轉成文火，咁又煎佢3至40分鐘啦。咁又經過唔同步驟嘅，咁有陣時咧可能煲1次就未夠啊，又要煲1至2次嘅，因為要將入邊植物裏邊嘅養分提取出嚟咧，係需要耐啲時間啦。二來咧，佢唔係全部都水溶性噶嘛，可能有啲係油溶性噶嘛，咁你需要煲爛入邊嘅細胞，就俾佢提取更多出嚟，所以又要煲多幾次。咁一來又嘥時間啦，又嘥火啦。咁二來咧，你個器皿都好重要嘅，因為咧中藥咧可能有啲鹼性、酸性啊，咁可能用啲器皿咧就用呢啲瓦啊、搪瓷啊嗰類，就唔好用金屬啊、不鏽鋼都唔好，驚咧同嗰個金屬咧發生化學反應，就會將啲物質溶解出嚟。咁第三啦，有個劑量嘅規定嘅，可能一個醫師啦，咁又通常執個藥方啦，幾多錢、幾多兩係嘛？咁就執，跟住翻去你就煲啦。咁其實呢樣嘢咧，好靠個人嗰個中醫嘅經驗啦、判斷啦，究竟執幾多啊？變化有幾大啊？咁樣就冇乜系統性、科學性嘅。咁變咗可能你睇個中醫依個點解依劑方又執依個量，嗰劑方執依個量，就冇個統一化咯。咁好多時就可能要食咗劑藥，可能有啲不良反應，要反反覆覆再調教咁嘅情況。咁另外啦，其實中藥可能大家都聽過啲新聞啦，有啲殘餘農藥啊、水銀啊、重金屬啊呢類咁嘅嘢啦。咁其實呢啲咧都係中藥嘅問題嚟嘅，因為咧佢哋未必種喺一啲有機耕種嗰度啦，咁佢哋會用農藥啦，咁亦來佢個土地咧都會啲污染嘅地方啦，可能近住工廠區啦，或者近住一啲污染嘅河流啦，攞水嚟灌溉啦，都會出現咁個情況，所以
所以就算而家現代嘅中藥啊、中成藥變成一個沖劑都好啦，咁好多時咧佢都會因為呢個問題咧攞唔到個中成藥啊嗰啲牌照嘅，就係因為啲汞啊、水銀啊、鉛啊超咗標。咁另外一個配伍嘅問題啦，都係好講求呢個醫師嘅經驗啦，要執幾多啊，執幾多量啊，所以咧真係會好大差別嘅。執得多就可能對嗰個人太強太猛，執得少又冇效咁樣。咁況且咧有啲中藥咧係有毒性嘅，又唔可以長期食嘅。所以好多時話我哋叫人食中藥咧，你最多都唔好超過半年。食咗半年咧，其實你身體累積咧係有唔同毒性嘅中藥裏面咧，其實都好多危險性嘅。咁另外煎藥嘅方法啦，都會影響到佢嘅藥效啊、成果啦。係啦，頭先睇到啦，啲中藥咧有毒性嘅，甚至咧會傷腎啦咁樣。所以咧，呢個要好留心、好注意呢樣嘢，亦都咧唔可以自己亂執藥啊！有時你可能有人覺得食下坊間嗰啲涼茶啊冇問題啩，涼茶補。咁其實涼茶咧都要睇體質嘅，寒嘅人飲嘅又唔同，熱底嘅人飲嘅又唔同，呢個都係一個學問嚟嘅，亦都唔可以隨隨便便咁樣做嘅。所以就因為呢個種種原因咧，其實咧雖然中藥咧係有悠久嘅歷史，亦都有個源頭，但係咧亦都存在一啲風險啦，同埋可靠性喺度。咁反觀我哋漢本水咧，係一個經過一個神農系統啦，一個 AI 系統嘅，就嚴選咗超過600種嘅植物啦，超過6萬種嘅植物營養素，就用一個 AI 神農系統咧，對症一啲症狀啦，分析一啲植物嘅 DNA 啊成分啦，究竟邊一種嘅成分對應到邊一種嘅疾病啊，會幫到手咧？咁呢個係全球嘅獨家技術嚟，亦都有好系統啊嘅資料庫啦，亦經過精密嘅演算法，咁係好科學啊，好可靠。咁比起剛才我所講嘅由中醫自己憑自己嘅經驗啊判斷啊，更加可以準確啊，可靠性更高咯。另外啦，咁譬如大家見到啦，就話 iCell 嘅主要成分啦，其實咧就來自一啲名貴嘅中草藥啊，罕有嘅中草藥啦，咁抽取當中嘅成分，咁呢啲成分咧就係經過剛才我所講嘅神農系統啦，做過一啲演算嚟做嘅，咁將佢揀出嚟，咁獨立抽取有用嘅，比起成棵有咩唔同咧？咁成棵嘅話，雖然原汁原味，但係佢當中咧附帶一啲嘅其他冇用嘅嘢啊，一啲有毒性嘅嘢咧，都會跟隨住嘅。但係反觀，如果你可以用好科學嘅方法確認到我淨係有需要嗰種養分嘅啫，咁我可以好精準咁抽咗出嚟嘅話，對症嗰個疾病嘅話咧，會更加準確啦，同埋安全。另外啦，我哋除咗一個配方，剛才經過 AI 系統驗證之外咧，亦都經過一系列嘅安全測試嘅，有細胞層面嘅測試啦，功能性嘅測試啦，亦都有臨床嘅測試嘅。咁全部咧
都係有一套嚴格嘅標準啦，有對照實驗啦，有科學驗證嘅，所以就唔同話之前嘅醫師啊，憑經驗啊，究竟用邊隻草藥啊做得到啊咁樣啦。咁實在咧係有數據會大量好多，亦都有系統好多，亦都科學化好多。咁講咗咁耐啦，咁當然我哋有一個 Amway 啦、紐崔萊啦，有好豐富嘅研究成果嘅。嗱，呢個肌原因活啦，可以幫你7小時之內消炎啦，24小時預防啦，同埋修復 DNA 受損啦，48小時改善呢個細胞功能啦，提高呢個新陳代謝，就有6日抗衰老16%嘅。咁呢啲咧都有賴於剛才講嘅神農系統啦，將一啲植物嘅元素啦、養分啦同一啲疾病咧配對，咁啊揾出呢個5種呢個小分子聯盟，就製造個產品出嚟嘅。咁另外亦都針對有唔同嘅症狀啊，例如補心啊，針對血壓高啊、心臟問題啦。咁活燃就補氣養血啦。咁清潤飲啊補肺啦，行儀啊針對呢個控制血糖啦。咁呢啲其實都係科研嘅成果嚟嘅。咁比起傳統嘅煲中藥啊，更加有效安全。咁傳統嘅煲中藥啊，你仲要擔心佢究竟要煲幾耐啊？究竟長期食有冇副作用啊？咁會唔會有其他問題啦？咁呢啲咧其實係相當之安全嘅，亦都咧唔會擔心有中毒嘅風險。咁好啊，講到呢個漢本稅，咁當然要講埋一個新推廣嘅優惠啦。咁喺11月咧就好啦，公司推廣呢個優惠，咁只要買漢本稅嘅產品咧，夠1680蚊，咁其中咧要有1盒肌原嘅，再配搭你需要啦，其他另外嘅漢本稅產品咧，就可以有精美嘅禮品嘅，包括咩咧？就有3條肌原啦，2條嘅行儀啊，2條活燃，2條補心，同埋2條精潤飲，哇，相當之好，相當之抵啊！而且咧，佢有一個飲品嘅配搭啦，可以教你咧點樣用呢個漢本稅飲品啦，調味出一個美味嘅可口嘅飲品啦。咁喺可以保健啦、養生之餘咧，又可以得到一個美味可口嘅飲品啦。咁對大家推廣生意都好有用嘅。咁亦都有一個紐崔萊嘅茶具套裝啊，相當之精美嘅。咁趁住有一個優惠啦，咁大家咧一定要把握機會用咗佢啦。咁好啦，好高興咧可以今日喺度大家分享啦，呢3個嘅保健產品嘅迷思啦。咁希望咧亦都幫到大家啦，喺同人分享健康啊、生意方面咧都有啲幫助啦，有啲得着。咁好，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，好多謝各位。